點解開間鋪係因為我同阿 Sam 係一齊做同事做咗2-3年，經常我都發現我哋做嘢嘅方式其實都好似嘅。對於車嘅理念其實係比較一致嘅。我哋都想擁有一間自己嘅 shop， 因為同人打工嘅時候，個老細叫你 push 你做快啲，咁有時候你個節奏會打亂咗。因為你要 picky 要 detail 嘅話，你就唔急得嘅。其實你每樣嘢你都要 talk 佢個 talk spec， 你每一粒煲你都要好仔細去 check 清楚。咁但係有時候喺出邊做嘢咧，你身不由己，老細係會 push 你嘅。你要跟住 schedule 做嘢，你唔可以好 flexible 咁做你自己你想慢慢做嘅，你會谷住去做快啲，要有多啲 production。咁不如我哋自己一齊做啦，我哋自己出去開間啦。咁我哋就開咗呢間 St. Carl's Auto Works。作為一個 independent shop 咧，我覺得個優勢就係即係唔係 by the book 啦，做個 inspection 先，睇下你具體需要做啲乜嘢，咁我哋先去根據你嘅車嘅情況，咁去做翻啲你需要嘅 service， 而唔會係你使咗錢，然之後做咗一大堆嘢，其實唔知自己其實需唔需要做嘅。之前有個 X5 嘅客啦，個後邊即係成架車凹咗落去，咁我哋做個 inspection 一睇啦，咁拆開個底冚。原來係入邊佢個 air suspension 有條 hose 咧係俾個老鼠咬斷咗嘅。咁呢個例子咧，如果係拎去 dealer 咧，就冇辦法，即係一定要成條 hose 換嘅。嗰個 labour 加 part 唔少㗎。我哋發現即係原來個 hose 咧係其實可以駁翻嘅。佢有專門嘅parts 係 for 個 repair 個 air hose 嘅。其實 cost 係好少嘅啫，可能都係幾十蚊嘅啫，幫個 customer 慳到好大一筆錢，但係又可以做到同樣嘅嘢喎。其實我哋又揾咗錢，但係個 customer 又開心嘅喎。始終我覺得 independent shop 你係建立向一個信任咯。係啦，你可以當作我係 friend 嚟嘅啫。即係我最睇唔慣就係啲人，我去 check 車，啲 brake 又冇 belt 又斷，都唔同你講。我覺得揸出去唔安全嘅，我一定會同你講嘅。唔理我識唔識整麻唔麻煩，我會同你講咗先。喺 dealer 咧，你多數你係同個 service manager 傾嘅。即係個客同個 service manager 可能係講 Your car have noise， 咁你叫個 technician 去 check 嘅。係啦，因為講得傳達得唔清楚啊嘛。係啦，你又有 noise， 咩 noise 咧？幾時會有呢個 noise 咧？係揸緊車會有咧，定係你撻着個車又有咧？動車係啦，咁佢完全都寫得唔清楚嘅。咁我覺得 independent shop 會比較個 communication between customer 同埋會好啲，個 technician 會更加舒服啲咯。大家講嘅時候會清楚明白啲咯。我哋間鋪係喺 St. Carlos next to the Caltrain station， 就你呢度攞架車嚟俾我哋整，搭 Caltrain 去邊度都好方便嘅。好，新嘢喎，好，點樣入行啊？買呢架車，行1分鐘就到 Caltrain 啦，好方便嘅啫，好似買緊樓盤啊！係咯。1、2、3 action。有2年左右，咁一向都好啱傾嘅，好啱 channel。叫大家熄電話。係，大家熄電話。你型。最大嘅問題就係打晒啲 PS4 啲機，冇錢買嘅，然之後得台機。
係最困難嘅，因為你一開始嗰幾個月咧，你係好搞笑。你係